如東海壽比南山。各位家人、朋友、新朋友，大家晚上好。好可一大廣告喺 Dipsy 嗰度下載嘅，不過改咗我2晚啦。今晚見到張咁熟嘅親切嘅面孔咧，充滿萬依如意嘅感動。我琴晚咧都冇乜好瞓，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我年紀大，亦都唔係因為我啲膀胱活躍症令我瞓得唔好，然後咧我諗今晚可以同大家一齊咧睇下激動，感謝大家百忙之中抽空為有呢個老頭子犧牲，感恩你哋。我請佢上台講一講今晚我哋嘅菜單，有啲嘢值得大家要注意。係今晚咧，許生咧就準備咗嗰啲美味鮑魚俾招呼大家嘅。第一個餸咧就係即燒脆皮乳豬啦，大家覺得點樣啊？係，多謝嚇。咁啊嚟緊咧會有香濃嘅濃雞湯熬製嘅靚翅俾大家享用嘅，仲有準備咗好靚熬製咗40幾個鐘頭嘅南非吉品乾包嘅配合嘅，係同埋有條魚啦，野生嘅杉斑啦，譬如起嗰紅茶匙雞，仲有即生健康嘅菜蔬俾大家今晚享用，多謝晒。多謝你哋。我哋唔好過嚟啊！佢哋白幾10年20都未過過去，我知白嚟嘅，好啊我哋。有嚇。Thank you.